家好，我哋係 N5，我係 RM，我係 Midnight，我係 Eva，我係 Winky。點樣叫 N5 咧？首先咧就係 N 係代表 unknown 啦，咁然後 5咧其實有幾個意思嘅，就係首先就係我哋呢一個咧係限定女團啦，咁就係5年內咧。咁就做一啲成績出嚟俾大家啦，亦都係同啲唔同嘅觀眾啊、fans 啊一齊去進步啊、去成長啦。咁而5咧，咁其實你見到我哋係得4個人嘅喎，咁點解要5咧？咁因為咧我哋係4+1啦。咁而嗰個 +1咧，其實係可以係聽眾啊，可以係 fans 啊，亦都可以係歌曲啊，或者甚至係有好多唔同嘅媒介都可以代表個 +1嘅，咁係代表大家一齊做呢件事咁樣咯。中意咩動漫角色啊？咁我自己咧就係 One Piece 嘅忠實 fans 嚟嘅。咁我自己最中意角色咧，其實就係羅。我想講我都超愛 One Piece，但係我中意喬巴，由細到大屋企勁多喬巴嗰啲公仔喺屋企。我自己就唔係睇好多動漫嘅，但係我人生睇嘅第一套都係我最中意嘅一套，就係《排球少年》嘅9號。我自己其實咧就比較花心啲嘅，其實我好多個嗰啲男角色咧好靚仔咧，我都會中意嘅，咁所以我就唔特別講邊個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趣事咧就係有段時間咧 Midnight 咧係好沉迷呢個排球少年嘅，佢沉迷到咧係佢突然間自己走咗去睇一啲嘅一啲排球嘅比賽咯，佢沉迷到咁樣，因為呢個係我印象好深刻嘅。咁因為其實如果中意 One Piece 嘅話，你唔會突然間有人做佢，你唔會係啊，即係你唔會突然間喂聽到有人做海盜，你會想睇下佢咁樣噶嘛。咁但係Midnight 呢個舉動係令到我有啲震驚嘅，係啦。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哋首歌咧？交俾你啦。好，我哋嘅新歌 Episode Zero Unknown 咧就已經出咗啦。咁呢首歌咧就係關於我哋呢個5年嘅旅程嘅一個起點啦。希望大家快啲去聽啦！好啦，我想問下你哋嚟緊會唔會有啲首歌同埋有啲咩特別咧？即刻俾翻我嚟緊咧都一定會有第2首歌嘅，咁咧但係因為其實咧大家可能聽咗我哋第1首歌 Episode Zero Unknown 啦，咁就可能會覺得我哋下一首歌可能都會係差唔多嘅曲風，咁但係可能未必㗎，咁因為咧其實我哋下一首歌咧未必係 Episode Zero，唔係未必係 Episode One 或者即係唔會係順住咁樣落去啦，或者其實我哋可以係負數 minus 咁樣嘅，咁所以大家期待下啦。